港男尋晚就選完啦，結果10號嘅李俊強成功當選香港先生啊！最開心係邊個？除咗佢自己之外，相信似乎係高海寧喎。揀中啊！我一早已經好中意佢噶啦。中咗佢啊？唔係，即係好中意笑容好 sweet 啊，好擦陽光嘅男仔咯。即係佢又係基本上尋日嗰10號，佢係完全咩都唔使做，佢就對住我哋傻笑咁，呢個就已經好開心。所以係咯，所以都揀中咗係佢。你話你未有男朋友呢個會唔會都可以？係你檢查檢查。係咯，你攞咗電話係嘛？未識到佢啊，未啊，見面都見過一次咯，未試過打招呼嗰啲啊。性格未識喎，唔知喎。咁所以咪叫你要積極啲，主動啲要揾人電話，識下人啊。我女朋友。咁你快啲打定下先。等佢加拿大翻嚟先啦，或者。既然高海寧你咁有興趣，我哋代你問下到底李俊強嘅感覺係點先啊？結果佢嘅回應就係佢係邊個啊？唔知喎，係咪 Dodo 啊？其實我已經有對象噶啦，不過我唔介意同阿高海寧做住朋友先嘅。臨尾都係嗰一句緣分天注定噶，將來嘅事有邊個會知啊？係咪？